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係會想去快速咁去介紹一下究竟呢個 Magic Keyboard 嘅一啲優點、缺點，同埋究竟你用緊 iPad 需唔需要去買呢個咁樣嘅 keyboard 咧？咁我平時嘅片咧盡量去精簡同埋講重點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類嘅片咧，或者想我繼續拍更多嘅片咧，就歡迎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俾啲鼓勵，多謝多謝。咁我哋咧呢個 Magic Keyboard 冇 ASMR，啱啱我唔記得咗開個 cam， 結果咧就錄唔到。咁我拆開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佢，我覺得啊係偏厚嘅，個重量咧，大家真係要去 Apple 嗰度攞上手試下。我感覺上如果加埋部 iPad 咧，係真係唔知會唔會重過 MacBook 添。佢偏厚我覺得，同埋呢個有條鐵咁樣突咗出嚟嘅，佢係畀你插電 USB-C 用，但係佢得一邊，冇得兩邊插電。好，個 keyboard 開，佢一開嘅話咧，已經係90度嘅狀態咁樣，一開佢就90度。就純粹咧3點咁就貼埋去，咁咧就已經係完成，冇存在話佢之後咧會擋住隻手部，完全唔擋。OK， 謠言終結。咁然後咧非常 fit size 啦，咁就90度啦，跟住再推就會係自己揀個角度，咁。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我會覺得呢個 touchpad 咧係偏細嘅 ，MacBook 嘅咧係會大啲嘅。但係呢個 iPad 嚟講，有得 touch 有得打字，你仲想點？打埋字筆，撳翻埋。咁咧完完整整一件 product 咧係好重啊！大家真係好重。咁就會係支筆就保護嘅冇咁強啦。佢側邊嘅話，盡量都希望你唔好跌啦，因為佢側邊係冇保護噶啦。咁就平時可能要睇啱方向啦。咁 Apple 面就會向上啦，咁跟住就會咁樣推開佢咁樣。寫字嘅話，佢啲人咧係啊，其實咁樣寫咧係唔舒服嘅。咁樣寫唔舒服可以點咧？咁平時你就會打平啦。打平咁樣寫啦，係咪先？打完咁寫係咪好怪咧？即係又唔係打直咁樣。咁咧有個人咧係介紹咧，就話如果你係想真係打字，咁你咁樣攞啲其他嘅嘢咧 ，iPhone 又好，乜都好啦。我而家 iPhone 錄緊影，咁就攞紙巾咁代替咁，就咁樣攝住佢咧，就咁樣可以，咁就一個斜少少嘅角度去俾你寫嘢，咁都 OK 嘅呢個方法。咁優點咧，其實都就係總括嚟講咧，就係有得俾你打字啦，佢嘅觸感係平時 MacBook 咁啦。咁有一個 touchpad 啦，亦都會有多一個 USB-C 係俾你插電啦。但係你話佢係好似唔可以攞嚟做一個傳輸嘅資料嘅作用嘅，所以暫時呢個我覺得就實用性有嘅，但係唔大咯。咁而缺點咧就好明顯啦，就2000蚊啦，好貴嘅。咁跟住咧，亦都會有好明顯嘅重量增加啦。咁呢個係有嘅，功能鍵係有嘅。咁而耗電量會增加係呢個真嘅。有人實測過咧，就印象中好似30分鐘咧，佢唔駁住 keyboard 咧，就大概扣6%；駁住 keyboard 咧，就大概係8%。咁呢個咧係畀你參考，咁你自己再衡量需唔需要啦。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我都已經用咗呢個淘寶 iPad Case 用1年，係完全冇問題嘅，輕又完全做到晒我想要嘅嘢，除咗打字係要用個 mon 去打字。但係我平時多數覆 message 都可能會用
手機啦。咁但係而家有咗 keyboard 之後咧，我就應該會多咗用 iPad 去覆 message 咁樣嘅。個關鍵就係你平時係咪 iPad 作為你主要用途，同埋係咪多去做文書方面嘅作用咁樣嘅。咁我今日咧就講到嚟呢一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不妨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